好啦，咁啊嚟到2025年3月7號啦，咁就星期五啦。咁就我哋睇翻，因為隔咗一排都冇翻嚟啦，我哋跟下個市啊。咁係睇翻啲數據，咁失業率咧、通脹咧都顯示咧美國經濟咧都仲係強勁嘅。大家股市咧見到啦，琴日就跌咗，呢個禮拜都跌咗好多啦。尤其是啲係科技股咧，可能嗰個估值過高啦，咁啊回調啦。咁你認為啊，今年個高位係咪已經過咗啦？可唔可以咁講嘅？但係即係正如我哋2019年、2020年嘅時候，即係我又喺香港啦，我唔 expect 我而家會喺香港嘅，不即係有啲事我仲留喺香港啦。咁就即係都無論喺報紙上或者點樣，咁我哋都見到一啲嘅朋友啊，咁就即係啲朋友最近就即係俾銀行嘅 call loan 啦。咁其實即係點解會俾人 call loan 咧？其中有一個理由就係原來佢喺2020年之後啊，即係當有好多人都睇唔好嘅時候，係佢仲係睇得好好咯。即係佢覺得即係今次又係好似沙士咁咧，就只要喺個低潮嗰度掃貨咧，咁咧就可以話有掂啊！好似上次沙士賺咁多錢。但係我就好唔明嘅，即係你自從2019年你都即係睇到係有個好大嘅震盪啊嘛，即係你根本就係香港已經係唔係嗰回事嚟嘅。嗱，唔係嗰回事係咪真係去到而家呢一刻，我哋過5年之後再去睇翻，係咪又話真係會死晒火咧？我又覺得唔係嘅。咁但係即係問題就係估值問題啫嘛。即係2020嗰陣時，2021。喂，點解你會睇到係竟然係一個大好機會進軍呢個樓市係？即係我到而家都唔明㗎咯。咁同一個情況而家，過往太平得太耐啊嘛，咁你講緊美股啊？咁美股過去10幾年都係好太平㗎。咁而家特朗普大鬧天宮喎，喂，而家大鬧天宮嗰個唔係孫悟空喎。嗰個係玉皇大帝都大鬧天宮喎，咁鬧完之後會係咩情況咧？咁我覺得都係一個估值嘅問題咯。即係你大家原本預料係美國嘅增長，其實你話美國增長強勁一啲數據嘅喎。你如果睇個 ADP，即係嗰個即係小飛龍啦，所謂其實係好差嘅。咁你再加上就係而家突然間又有關稅係嘛，然後個刀處度又炒人，咁啲公務員驚冇工做，都即刻會收㗎，係咪？可能消費上冇以前咁進取係咪啊？咁所以原本個市係預一個好強勁嘅增長，到可能係有個經濟嘅收縮。咁美國個經濟就即係話一個股市其實真係好跟 GDP 嘅。個 GDP 升，咁因為啲分析員佢去分析個盈利預測都係睇 GDP 啊嘛。如果 GDP 係縮嘅時候，嗰啲企業嘅盈利係縮嘅時候，嗱，縮唔係代表嗰間企業死啊，但係問題你之前預得太好啊嘛，咁所以會有一個好即係犀利嘅調整，可以一個好犀利嘅調整，睇你係乜嘢。嗱，反而調翻轉我雖然沽咗9成，咁但係我都仲有1成股票嘅，即係些少我都有喺手嘅。咁譬如話，好似反而呢排嗰啲廢老股啊，反而係啊，反而嗰啲唔係跌得好犀利嘅啫喎，係咪先？咁可能因為之前大家嗰個預期都唔係咁高，係咪啊？咁所以就反而就算呢輪跌佢都冇乜事。咁啊，所以即係我覺得升得幾好添，嘅 Verizon 去到43啊，44啊，係即係嗰類啦。雖然 Verizon 我都冇噶啦咁樣。咁譬如話煙草股啦咁都做得唔錯咁樣。咁因為即係之前預期太差啊嘛。咁而家原來唔係咁差喎，咁咪升咁預期太好嘅，喂，原來係唔得嘅，原來唔係咁好嘅，咁個估值咪要跌咯。咁其實就係咁簡單啦。咁你遇到而家即係而家美國所發生嘅嘢，其實同2019香港嘅有冇分別咧？嗱，可能個規模係冇咁即係
即係冇咁點講啊，即係冇咁 fatalistic， 或者我唔知用呢個字嚟形容啦。但係我諗個震盪都係大嘅，咁啊，所以我自己就話不如唞唞先啦。咁啊，結果暫時嚟講都係正確咯，係啊。OK，好啦，咁啊頭先講開玉皇大帝啦嚇，咁啊搞亂檔啦。咁我哋過往啊，即係上一屆啊，都認為咧佢係做緊啱嘅嘢嘅喎，譬如嗰啲 deregulation 嗰啲咁嘅嘢。咁但係呢幾個月咧睇翻啲新聞咧，譬如好似美烏啊當面鬧翻啦呢啲咁嘅嘢啦，或者佢去就有啲人口中嘅去幫個壞人啊，幫個俄羅斯幫到出晒面啦咁樣。咁就再加上，譬如佢對啲盟友啊，又加關稅啊咁樣，但係加關稅咧又一直推遲喎。咁其實佢想搞咩咧？你覺得佢背後應該係你又覺得佢今次係做得啱唔啱嘅咧？嗱，我覺得就係第一，佢應該最後都係想做一啲嘢咧，嚟去嗱，因為我今朝早咧咁啱咧，我就睇到有一套戲係講特朗普啊嘛，即係講佢嘅為人係點。我唔知個名係乜，but anyway 我睇到有一啲片段啦，咁我都覺得係幾符合佢嘅。其實喺在佢嘅立場講，冇嘢所謂係啱同淨係錯，只有個結果對佢嘅利益啦。咁我相信佢而家認為對佢最大嘅利益就係佢啲選民究竟開唔開心，因為佢只要有高嘅民望嘅時候，佢就可以做佢想做嘅嘢。咁而啲選民就係覺得我哋要係美國要威，我哋已經俾人着數咗好多年啦，我俾人佔咗便宜好多年啦，我哋要攞翻我哋失去嘅嘢咁樣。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啲選民或者係你睇到個所謂嗰啲侵，其實又唔係美國人，不過係侵粉。即係坦白講，我又唔明點解你唔係美國人而侵做嗰啲嘢，你會咁開心啦？關你鬼事咩？你又唔係美國人，係咪先？咁唔係，當然有啲嘢我都覺得佢係做得好嘅，即係例如即係廢除呢個紙飲筒又例如即係唔俾男人去玩女人嘅體育啊，咁嗰啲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咁但係好明顯關稅就係無論係對美國或者係對其他即係地球其他角落嘅人都係一個壞事。從一個經濟學嘅睇法就係關稅係唔好嘅嘢。咁我又唔知嗰啲人點樣可以自圓其說，覺得佢好好啦，做得係咪先？即係你分開啲嘢嚟講啊嘛，即係佢可以有嘢做得好，有嘢做得唔好噶嘛，係咪先？咁關稅個好明顯就係一定係即係最少係經濟上。當然你話如果個講法就話，喂唔係喎，美國我預咗而家打仗啦，我預咗要所有嘢都要即係自給自足嘅。嗱，咁冇得好講，咁我明你點解咁做，但係從經濟學上你要自給自足，就一定係影響到你同埋其他人嘅生活質素。咁呢個係肯定嘅，咁亦都會影響到即係啲企業嘅營運啦。咁所以佢想做咧，不過佢都有啲信念嘅。所謂嘅信念就係，或者佢啲選民有啲信念就係，點解佢成日攞關稅出嚟講咧？就係佢要用個關稅咧嚟去所謂重振美國個工業。因為有個講法就話咧，俄羅斯首先就係即係個前提就係你知啦，你聽到好多個講法就俄羅斯呢幾年打仗經濟好好啊咁樣。咁先唔好去分析究竟呢個 statement 係啱定係錯啦。咁佢有可能 Trump 真係信，即係哇，其實冇所謂噶。原來你制裁我仲可以扶持到我自己嘅工業嘅。咁可能某個程度上咧 ，Trump 都覺得就係有一個咁嘅關稅咧，係會咧係再可以令到美國工業化。咁所以佢先唔介意攞嗰個關稅係咁落嚟劈人。咁而你有好多人真係擦佢鞋啊嘛，成日話哎呀我將啲即係喺呢度投資幾多錢啊，嗰啲其實同某國嗰啲所謂即係以前咧咪成日出去唔知
又去英國見英女王啊，又成啊，咁跟住之後話幾萬億訂單，最後其實得100幾十億嘅啫嘛，即係90%都唔會 fulfill 噶嘛。咁而家其實啲人對特朗普都係咁㗎。哦，你想影幅相，我咪同你影幅相，就話投資5000億咯，根本個5000億都唔知，而家都唔知落咗 part 未係。咁所以而家就係咁嘅情況。呢啲嘢咧，就算真係發生咧，都係好遲先發生嘅。但係好快發生嘅就係，例如好似馬斯克，佢將嗰個關稅，你即刻令到成條供應鏈係受影響嘅。馬斯克嗰個裁減個政府咧，佢而家話有個即係尋日睇個即係小飛龍啊，嗰個數據其實就話有1/3嘅人即係失去工作咧，就係由政府嚟嘅。咁所以同埋唔係淨係啲人失業，仲有係嗰啲靠政府搵食嗰啲 contractor 嗰啲都受影響嘅。咁所以咁係咪即係殺敵800，咁咪會自損3000喎？咁我唔即係殺唔殺到敵，我又唔知啦，係咪先？你嗱咁講，咁其實嗰個刀槍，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即係將呢啲咁嘅即係好咁 corrupt 嘅嘢，長期嚟講係好事嚟嘅。咁但係短期你係一定係受影響噶嘛？咁你知股票都係預期未來嘅9個月度嘅經濟。咁如果你發覺喂，原來嗰個 GDP， 即係 GDP 我寫過啦，即係嗰個 formula 就係 consumption 加 investment 加 government spending 加呢個 net export。net export 呢啲唔好少嘅啦，自然嚇。咁你主要都係靠 investment 唔會咁快會嚟。G 就即刻係減 government spending 即刻係減。consumption 都有機會因為關稅嘅受影響，咁你成條數一計個 GDP 今年係會差過即係之前嘅預測好多嘅時候，係一定對個股市係有影響嘅。喂，咁頭先講開咧，話喂搵人影張相就投資幾多千萬啦，咁我哋之前咧就睇因為早2年咧就因為股神咧沽售呢個 TSM 啊，咁我哋抄功課就一齊抄錯咗啦，點知就冇話抄唔抄錯嘅，總之個 result 就冇啦。但係咁今日睇翻咧就話，喂 TSM 佢重新去美國，又話即係千幾億咁樣去過萬億啊，加埋埋啊，即係講自己過萬億咁去美國開廠。咁我哋係咪可以去除咗呢個擔心咧？即係話可以？唔係呢樣先至大鑊啊！我覺得，因為其實台積電咧起咁多間廠咧，譬如話喺日本嘅紅本係冇問題㗎，但係佢夾粗開去美國就唔掂，因為美國啲人咧係冇辦法去做到佢嗰種工啊。即係有硬件，到時冇軟件啦，即係冇人你一係就好似大陸咁咯，你知大陸起橋起路，譬如佢當佢去歐洲也好啊，當佢即係佢唔會啦，但係當佢去美國起條橋，佢個做法係帶晒成批中國人過去起噶嘛，佢唔可以叫啲美國人去起噶嘛，因為叫美國人或者叫非洲人起，即係本地嘅人係起唔到噶嘛，咁所以台積電都有咁嘅情況。如果佢喺美國開間廠咧，唯一一個方法就係扯成批台灣人或者扯成批大陸人去咯。喂，呢個同特朗普即係話想振興翻國內嗰個製造業係相反咗喎，因為你根本都做唔到。喂，但係佢啲選民唔會明噶嘛，佢啲選民淨係見到哇，總統好勁啊，好開心啊，好叻啊，你睇下個個都驚咗佢啊，佢而家啲美國人係咁樣諗嘅啫嘛，咁所以佢仍然繼續做咯。但係你見到嗱，譬如佢而家對加拿大嗰個關稅，即係有人話佢 roll back 咗90%啦，因為開始啲人唔理佢啦嘛。喂，且我都唔知你想要乜，即係如果你純粹你成日就話用芬太尼，喂，嗰啲根本係偽命題嚟噶。你永遠都有得你講話你做得唔夠好啊！咁個問題係，咁你想我點啫？即係加拿大同埋墨西哥，其實啲人都問緊，其實你想我點啫？咁然後你又唔講清楚可以點嘅時候，其實啲人開始就唔理你。另外一樣嘢就係
你啲嘢，即係你而家打關稅打大陸嗰啲關稅，即係你自己喺英國都睇下啦，得閒攞下嗰啲電器啊，嗰啲電器冇啊！而家嘅冚唪唥唔出街買，你咪天毛咯，天毛咪 Made in China 咯。咁咪就係咯。咁你話好平啊？咁你出你免運費添喎，大佬。你出街買，你唔使你無論喺邊度買，你用網購又好，你個零售又好，你見到嗰啲所謂電子嗱 Tesla 嗰啲真係搬咗去第二度，但係電子即係或即係呢個小電器咧，大電器都係啦，全部都係大陸嘅。即係講起帽嗰啲嘢，你就唔夠東款嚟啦嚇，啲架撐啊，你叫印度做咩？必嘥氣啦，係咪先？所以即係你如果繼續咁加法，其實你最後就係，所以我都認同大陸唔會同你傾，佢點會同你傾啫？我都唔知你想我點，咁你咪加咯。咁你又攞唔到替代品，最後你咪加到你令到你自己啲人啲嘢貴咗啊嘛。咁你之後開始有嘢咬啦，你發覺哇，原來我會傷噶，咁你咪揾翻大陸傾，咁大陸咪同你傾咯。咁所以而家就係你加出口關稅添啊！你買我啲嘢啊，你要貴啲咁樣。話你係冇啊，你靠我嘛。後來何一聰話真係你冇牌喺手係嘛？係啊，冇噶呢個世界，你識做咩？你唔係識就識做嘅嗰啲嘢，但係你個成本貴啊嘛，我成本平啊嘛，咁你冇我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而家美股真係唞下先咯，係啊。OK， 好啦，咁之前咧有另一個擔心嘅，就話嗰啲咩商業房地產啊，咩爆破啊咁樣，咁啊令到銀行業出問題，咁但係一路驚就一路升啦。咁就但係有個現象喎，就係話政府啊，即係侵嗰啲都唔俾話 work from home啊，有啲大企業咧亦都取消咗啦，即係話全部要翻 office 啊。咁呢一樣嘢係咪對於即係呢個危機可以化解咗咧？嗱，其實我都真係有少少懷疑咧，班友仔都知道呢鑊嘢係大鑊嘅。咁啊，開始逼啲友仔咧翻工，咁就諗住即係租翻嗰啲物業啦，咁樣。咁但係你話係唔係當冇事發生咧？我覺得銀行股係最難炒嘅就係你唔知佢盤數幾時揭出嚟啊！咁唔揭嗰陣時，大家當冇事；一揭出嚟嗰陣時，就話哎呀，原來咁大鑊咁樣。咁啊，所以就我比較就唔係好識睇銀行股嘅走向係點樣咯嚇。OK， 好啦，跟住有啲院友嘅問題啦，咁咧就有院友就話佢冇跟你清零，咁咧就仲揸住啲貨，仲應該呢位同學咧都好多科技股嘅添。係，咁點算？有咩建議？都係即刻沽係嘛？咁冇咯，講咗咁耐，咁點咧？咁我講咗咁耐，唔係咁，因為咁講嘅，因為譬如好似 Nvidia 咁出業績其實係好噶嘛，咁即係個市場就唔 buy 啦。你唔好即係喂，你要明白，其實嗱，我都話 DeepSeek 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indication 嚟噶，即係喂，其實我唔使要咁貴咯。咁當然你話唔止 DeepSeek 喎，今朝聽新城啦，你個主持都講，仲有另一隻好嘢出咗嚟喎 AI 嘅 program。唔係，其實仲要加埋而家咁亂立立，咁啊大家都 hold 一 hold 住先啦，係咪先？咁所以即係你話 Nvidia 咁點解出咗 DeepSeek，啲友都仲出嚟講話冇嘢嘅冇嘢，梗係啦，我成手貨嘅時候，我梗係同你講話冇嘢啦，係咪先？咁所以即係嗰啲所謂就係一啲 paradigm shift 㗎，範式轉移啦，中文就話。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就係你見啲，其實琴日跌咧唔係完全係關稅㗎，係因為 AI 見頂啊啲人。我唔知係咪因為微軟走咗出嚟講一句話，其實到而家都係冇乜錢賺嘅咁樣啦，係咪先？咁同埋 Nvidia 就係睇到佢所謂嘅好係因為點講咧？但係佢始終有一個基數嘅問題，就係佢冇可能再一倍咁升。咁所以即係咪真係 AI 見咗頂咧？我覺得係真係有機會見。即係而家就係話你要 show 俾我睇，你有咩係慳咗我嘅投資嚇？你話佢冇又唔係嘅，其實 AI 咧，我都相信係有幾多人要因為俾 AI 取代，有啲職位係會失嘅，即係會有人失業啦。咁但係如果呢樣嘢真係發生嘅時候，咁亦都
美國嗰個勞工嘅情況咪更加惡化，咁就令到嗱，而家其實有幾樣嘢都睇到咧，個通脹啊或者個消費力都係低嘅，有啲城市咧係你見到係個租金開始下跌嘅。咁我唔知，當然有啲人講法就話個租金下跌，係因為嗰個城市佢個 deregulation 即係做得好好，咁所以咧就好多嘅樓去供應咁樣啦。咁但係癲嘅時候係唔理呢啲嘢噶嘛，係咪先？即係香港樓市升嘅時候，啲人鬼理供應量咩？係咪先？到唔好嗰陣時先話，哎呀供應太多啊，乜乜乜咁嘅啫，係咪先？咁所以即係。我好覺得真係美國嗰個經濟真係喺好多方面都開始見頂喎。嗱，講翻我自己啦，就唔知叫好唔好彩啦，因為咧就所謂啲科技股咧就有掂嘅都有選手嘅，就將今年嗰個利潤咧就二啲咪嚟咗冇咗啦，即係重新嚟過啦。咁又好彩嘅地方咧就係自己都揸住啲 TLT 啊、黃金啊咁樣。咁呢啲係咪可以 keep 住啊？定還是我要全部變晒現金啊？我都話我係攞住啲 TLT 債券同埋黃金㗎因為債券真係而家有個好處咧，就係雖然我買嘅位可能貴啲啊，咁但我有息收啊嘛。咁我可能即係可能蝕咗一年嘅息啦，我買得唔好係咪先？咁但係咁一年之後我又有錢收啊，咁冇所謂啦，係咪先？咁同埋我都覺得美國嗰個經濟衰退嘅風險係增加咗，同埋你而家咁樣亂 Q 咁打人，咁人又喺即係專攞啲盟友開刀，係咪先？同啲敵人就攬埋一嚿，咁你都搞到你啲美金都呢輪跌得咁犀利啦，係咪先？咁黃金就我覺得係主要係之前升得太勁啦，咁而家叫佢唞一唞，但係佢都唔係點回㗎。係咪先？你見 Bitcoin 反而回得犀利，係咪先？話總統出嚟撐都仲要跌翻轉頭，係咪先？8萬幾，係咪先？咁所以即係我諗，我仍然覺得呢個 TLT，即係我會咁講，係咪今年個股票係咪見頂？已經見咗頂，高位出咗我唔知，但係我仍然相信呢個黃金同埋呢個債券今年會跑贏股市咯。好啦，咁鏡頭轉一轉啦，咁唔好淨係成日美股啦，因為美股冇得炒啦嘛，咁翻過嚟香港呢邊啦。咁為呢2個月咧食咗偉哥咁，我狂升喎，即包括李嘉誠買碼頭啦咁樣。咁咧佢就問如果即係嚟緊兩會啊嘛，兩會之後你覺得個走向係點啊？係咪仲有咁好睇啊？其實咧，我真係離開港股好耐，我咁辛苦先離開咧。我有少少就唔想踩翻腳落去，但係其實又唔好話我又冇心喐喐嘅。其實有一日咪突然間個市即係跌，跟住突然間嗰日升咧，我唔記得係2月幾多號啦。友邦咧就嗰日係單日突然間升咗4-5% 咧，咁嗰時講緊係50幾蚊，50蚊頭㗎咋。其實我係真係有心喐喐想買噶，但係就係因為我話，哎呀，我咁辛苦先離開呢個地獄，唔該，我唔想咁容易踩翻落去，咁我就冇。咁但係我相信而家 given 我而家已經清咗倉嘅前提底下啦，喺某啲嗱，因為我過去5年咧，我真係將啲錢咧懟晒美股度嘅，即係差唔多 all in 嘅。咁但係而家既然我平晒嘅時候咧，其實少少嘅錢咧抌翻落港股咧，其實炒波幅咧，其實我又可以嘅。咁我都考慮幾時我可能我會咁做。不過問題就係香港能夠炒嘅股票咧，其實真係好少，即係全部都妖股嚟嘅，大佬，即係得幾隻係真係正正常常做生意嘅。咁友邦係，我覺得係其中一隻係叫稍為正常地做生意啦，咁樣。成哥得唔得啊？成哥去賣碼頭，而家都係得5萬蚊，好似真係差啲喎，點會升咁少咧？但係而家都係做埋晒啲咁嘅，即係又係即係估值重估咯。喂，到估到差唔多，你啲友追得差唔多啦，佢又哎唷，原來又
唔中意咁樣喎，咁樣即係嗱，其實咁嘅，當年咧，我問翻即係相關嘅人士啦，咁佢話其實當年咪重組嘅，佢就話其實我冇啊，我哋聽到啲人講，即係聽到啲 analyst 講話，即係你呢啲咁嘅綜合企業咧，其實就因為呢啲唔同嘅資產都埋一嚿，估值就唔吸引嘅。咁就所以咧，就佢哋就想即係 please 嗰啲分析員，所以就將佢分拆咗。咁點知分拆完之後，啲分析員又話：哎喲，其實都唔係咩嘅咋，即係唔好咁認真啊，對我哋啲說話咁樣，類似咁樣啦。咁跟住之後，所以你見佢估值又不斷跌落嚟。我諗呢啲咁嘅所謂嘅重新炒估值咧，真係一浸㗎咋，都即係真係反映得七七八八，佢唔會反映到十足㗎，反映到咁上下，佢又翻翻轉頭啊！即係因為始終你要明白，和黃又好，成哥即係而家上市俾得你買嗰啲嘢咧，其實即係高增長期已經過，咁所以嗰個重估究竟估到邊一個位我唔知，咁但係。好啊！我哋都試過啦，和電啊，攞住嚿錢佢都唔派俾你，咁吹咩咁啊？咁就係咁所以嗰次我都叫我喂大佬，有成3個幾，唔該你哋走啦，你唔好等埋嗰個特別股息啦，咁係咪先？咁所以即係我諗嗰啲都係即係最慘，我就話港股咧就係你冇辦法好似美股咁啊，即係美股有啲即係升3倍、升4倍。好多股都係咁噶嘛，咁但係港股係冇嘅咯，即係求其即係波幅咁樣咁，所以即係，但係我覺得我都開始可以有啲少量嘅資金去翻去炒下波幅，咁我都會留意翻嘅。OK，咁啊，美股嗰度睇下幾時可以入翻場啦，我哋再傾啦。好，係咁。好，thank you，多謝，拜拜。